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譚永浩 Jared。最近呢，我就啱啱同合作咗13年嘅 TVB 咧完咗合約啦。咁而家咧自己就有出咗新歌啦，咁都會有一啲唱歌嘅 show 會做啦，同埋又有 keep 住做音樂劇，咁亦都有教緊唱歌，咁所以其實而家主要就係忙緊呢啲嘢啦。其實朋友都好開心啊戥我，因為我自己一路以嚟其實好喜歡唱歌啦，咁朋友都知道。咁去到今年咧，終於可以出到一隻屬於自己嘅歌，同埋第一隻派台嘅歌啦，所以朋友就好開心，跟住都真係有幫我去落力去 share 啊，跟住同埋因為隻歌本身嗰個意思咧，都係好鼓勵大家去追夢啊，同埋當你喺你嘅路途迷失咗嘅時候，其實你嘅初心係會帶領你翻去你要行嘅嗰條路嗰度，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光咯。咁所以大家除咗因為戥我開心之外，佢哋本身都覺得呢一隻歌都好有意思，所以都喜歡嘅。我自己日常護膚，我覺得第一定要落妝啦。因為咧唔落妝嘅話咧，嗰啲粉棘晒喺啲毛孔度咧，咁就真係一定會生粒粒噶啦。跟住第二就係我一定要保濕嘅，因為我本身係屬於乾性皮膚。如果咧，譬如我有陣時沖完涼咧，我唔記得咗搽保濕嘅話咧，我喐嘅時候會 feel 到塊面好繃緊嘅，咁所以我一定要搽保濕。咁啱啱我又去完韓國啦，就買咗好大堆 mask 啦，咁所以我就而家咧可能一沖完涼咧，夜晚都會敷下 mask 咁樣，咁就舒舒服服。咁跟住仲有一樣咧，就係我覺得揀化妝品都好緊要嘅，一定要揀一啲啱自己膚質嘅咯。譬如我係乾性嘅，我就揀翻一啲濕啲嘅一啲底妝啊咁樣。咁如果可能好油或者好點樣嘅嗰啲，可能就會揀翻一啲膏狀啲定點樣，呢啲我就唔好識啦。咁自己皮膚嘅朋友就去諮詢翻自己相關嘅人啦。平時呢，我自己就比較少去美容院嘅，都有但係唔多。咁就算去呢，我主要都係可能做下啲清潔啊、保濕啊咁樣為主咯。我覺得其中一個好緊要令到自己啲皮膚啊或者點樣 keep 住都可以唔錯嘅一樣嘢，就一定係個心態咯。因為如果我哋自己嗰個心態係保持樂觀啊同埋 young 嘅話呢，其實人哋望你個感覺都 young 嘅。你諗下，如果長期好大壓力、好擔心嘅話呢，愁眉苦面，咁你個人都會多啲皺紋同埋巢啲啦，係咪？最後記得 like and comment and share and subscribe Hong Kong Beauty Channel 啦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內容，請俾個 like 支持我哋啊，同埋記得 share 出去俾你同樣貪靚嘅朋友，再 subscribe 埋 channel 就唔會錯過我哋最新嘅美容資訊啦。